真係㗎？你居然將港劇裏邊嘅港式豪宅搬咗翻屋企？準備好未啊？推開呢道門咧，就係你親自挑選嘅港式輕車風啦。嗱，你間屋個玄關咧，佢係令到人入嚟冇辦法望穿你間屋成個廳堂嘅。除此之外，呢一個位置咧，影相打卡咧係會顯啲人特別瘦嘅。呢度咧就係你超過60平方嘅大客廳啦。老實講，你當其時買梳化有冇諗過點樣擺位先可以鎮得住呢個牆呢？再過嚟睇下你個電視背景牆，咁中間咧就有一啲岩板啦，左右兩邊咧係採用咗呢種半弧式嘅設計，咁啊亦都係用咗一排圓柱狀嘅到頂嘅造型，再夾埋兩支壁燈咧，成個感覺咧營造出嚟係既溫馨亦有質感嘅。再過嚟睇下你個梳化背景牆，首先啦，隔離呢幅牆咧，佢係用咗一啲相對深少少嘅木飾面作為一個搭配啦。主要嘅背景牆咧，佢就係用咗呢種淺色帶花紋嘅岩板去上牆，中間嘅線條咧係會疏落啲嘅，而隔離兩側咧就係用咗呢種相對密少少一排到頂嘅線條嘅設計，令到呢個空間咧係低調得嚟咧又不失奢華。最精彩嘅地方咧就係中間呢個壁爐啦，佢係瞬間可以中和咗呢種石材所帶嚟嘅冰冷感。最重要嘅就係佢會根據你嘅音樂咧去跳舞嘅。下次唱 K 嘅時候咧，記得要撳住佢，咁一邊唱歌咧係一邊跳舞係更加有 feel 嘅。再過嚟睇下你個酒吧會客室啦，佢個位置咧就喺玄關嘅後面。假如你想話請啲朋友翻嚟飲下酒，又費事嘈到人休息嘅話咧，呢個位置就啱啱好啦。上邊咧佢係用咗呢種高身嘅開放格嘅設計，個底咧就排咗一辣嘅酒杯，啲光線咁樣打落嚟咧係顯得非常之有質感咧，同埋有格調嘅。呢一個波波球形嘅吊燈係咪你親自揀嘅？令到呢一個餐廳嘅氣氛咧係非常之有高級感嘅。就算你喺度食個公仔麵咧，我都懷疑你喺米芝蓮餐廳咧食緊大餐嘅。Nice。你平時中意食中餐咧，定係咩餐多啊？嗱，呢度咁多架餐，你想食咩餐咧都可以滿足到你個胃口啦。再過嚟睇下呢個好靚嘅露台，呢個 view 啊，就算有都市綜合症啊，都俾你醫好咗啦。什麼？有這種事？再過嚟睇下你嘅主人套房啊！有成60平方咁大噶，喺休息區咧，佢係用咗啲唔同嘅顏色咧，再加埋啲物料去襯托到呢個氣氛咧，係既溫馨又舒適嘅。哇！呢個空間，咁無論你想瞓喺度啊、攤喺度啊，定係坐喺度睇電視，咁你總能夠咧揾到一個你最舒服嘅狀態嘅。我哋再睇下你個套廁嘅設計啊！你呢個套廁咧係有成15個方咁大嘅喎。配備咗獨立嘅浴缸啦、企缸啦、智能馬桶咁樣嘅大飄窗，而喺左邊咧，亦都係有一個大嘅雙星盤嘅洗手盤設計。而我最精彩嘅地方咧，覺得就係呢兩個吊燈啦，擺喺呢個位置咧，係瞬間提升個質感嘅。再夾埋呢種顏色嘅設計啦、燈光嘅氣氛咧，真係相當之舒服嘅。你個衣帽間同埋書房，佢個空間同埋光線咧，都係非常之充足嘅。你不如過嚟坐低感受下先啦。你望住出邊嘅露台同埋遠處嘅山景，仲有海景，係咪非常之舒服呢？你坐喺呢個位置，咁相信你咧睇書就唔怕傷眼，睇股票咧就唔怕傷心喎，係咪好過癮呢？呢度係你爹哋媽咪住嘅套房嚟嘅。呢間房嘅裝修風格咧就以一個實用性為主啦。床頭咧就做咗個微微傾斜嘅靠背，喺床尾咧可以做一個電視櫃同埋裝部電視機嘅。咁呢一個角度咧，你爹哋媽咪就算晚晚攤喺度睇《愛回家》咧，都唔怕腰痛嘅。小朋友間房嘅設計咧，就比較充滿童趣一啲啦。有冇試過無厘啦更唔見咗啲物嘅咧？留意下呢個開放格，可能佢會遲啲喺呢度生翻出嚟嘅。一間屋嘅裝修，無論港風、輕車風定係現代風，其實令到你同埋屋企人最放鬆、最舒服嘅咧，就係最好嘅裝修風。